次冇機會見到佢。反而我老師走咗好多年啦，我因為療傷同埋喺太極嘅聯繫咧，我交到好朋友，佢個個禮拜嚟屋企同我斟茶，搞咗成冇半年都有3-4個月啦。咁啊好多得佢照顧我，呢個好欣賞，亦都好前輩。佢嘅太極修為咧，我唔係拆佢，佢真係唔係代表香港，係代表中國。去泰國中泰建交嘅議會咧，喺個大銀幕度表演，同埋師母兩個表演之後咧，泰國國會議長出嚟頒個金章俾佢嘅。嗱呢啲咧代表中國喎，唔係香港喎。咁我哋值唔值得為佢鼓掌先？長征大師。咁之後咧，最近9月咧就領軍咧帶啲學生咧去到陳家溝。見阿黃志軍嗰啲後人，黃西安啲後人，就見阿黃志軍嗰啲仔，咁就跟住佢哋咧就喺少林本身嘅舞台度受到邀請演藝。我哋香港人企喺少林寺松山少林寺度演太極陸師傅厲害啊！嗱、呢個水準咧毋庸置疑啊！精英中嘅精英，多謝你，香港人為你驕傲。好啦，我哋依家開人。